係各位網友嗱，今日誒打風啦，咁我喺呢度咧就係又講一個富貴春夢嘅故事啊。呢個人咧就係即係喺大眾嘅視野度咧，就十幾年啊，呢個就係就黃健林。咁黃健林咧就係大家都知咧，就係孟達商業，即係咧佢係最多呢一個商場嘅，佢係有400幾間商場。嗰陣時咧就話佢係管理商場，世界上管理商場尺數最多嘅人，係世界上最大嘅。咁咧就係佢仲有一樣嘢喎，佢嘅院線啊係佔咗中國嘅電影院嘅10幾個%，孟達電影就佔咗中國呢個戲院嘅10幾個%，因為商場入邊咧就好容易有啲戲院啦，有大王嘅商場啦咁。咁最犀利嗰陣時咧，佢喺2013年嗰陣時咧，1600億身家，又係香港係中國首富啊！咁咧我就要講，真係呢個中國啲首富咧就真係大 Q 鑊嘅嚇。咁啊最近點解要講佢咧？佢就俾人哋告2單嘢。咁咧就係牽涉到一單咧，就俾蘇寧告啊。蘇寧嗰個張近東係佢最好嘅兄弟，呢個鐵。呢個係呢一個鐵桿兄弟，咁結果咧蘇寧都要告佢，咁嗰條數咧就係50億度咯。咁另外咧就係永輝超市，就係佢係買攞翻一手，又係攞翻一手呢個孟達商館，就應該分8期俾錢佢，最近嗰期咧冇錢俾，兩條數加埋86億。咁去到呢度，咁又係黃健林咧，就係大家都以為佢過咗關啊，就竟然咧，即係仲有呢一個災難，即係咁樣。咁係即係因為咧，講黃健林咧，點解講富貴春夢咧？喺2014年嗰時，佢出席論壇嗰時咧，佢就曾經講過佢咁樣嘅説話，就係俾人咧嚟到講咗10年㗎啦。就係咧，呢個係佢話。你哋啲後生仔而家想變中國首富咧，有啲咁嘅志向咧好嘅，但係咧唔好一步登天。你最好咧就係先設立一個小嘅目標，就係賺1-2億先。哇！咁嗰啲有聽見即係當堂癲 Q 咗。原來一個小嘅目標就賺1-2億，你估賺1-2億話咁容易嘅咩？咁我就首先要講下佢呢單嘢係嘅來龍去脈，其實咧就咁嘅，真係呢啲人嘢真係喺2016年嗰陣時候，佢嗰陣時咧，我要先講佢點樣惹禍上身。佢就係2016年惹禍上身，佢同埋3間公司一齊惹禍上身，就係嗰陣時中國股災。佢哋咧就用國內嘅資產借咗好多錢，向國外咧就投資3間公司，一間咧就安邦嚇，安邦咧以萬億計，咁咧就係買咗呢一個係安邦係咪買咗 Waldorf 華爾夫酒店呢個就係咁就係呢一個結果就係安邦執咗笠，吳小輝坐監，呢個就係呢個鄧小平嘅外孫女，前任外孫女。咁就係海航嚇，海航去全世界收購好犀利，曾經係變咗呢個係Deutsche Bank 嘅最大嘅股東，Deutsche Bank 嘅最大股東。咁咧就結果咧就係一個董事長喺法國死咗，一個咧就坐監，2個創辦人。黃健林嗰陣時又買咗乜嘢咧？佢就全世界買咗 Legendary 傳奇影業，結果咧就係蝕 Q 咗好多錢。咁阿習近平咧就大怒，就要佢哋立即還錢 ，cut 佢哋啲數，要佢哋還錢。嗱，咁呢個咧就開始佢嘅災難，但係咧2016年嗰陣時咧，佢覺得呢個孟達商館啊喺香港上市嘅，就係值2000億，佢咧就要買翻所有股票翻嚟。咁咧呢個就係佢嘅災難嘅其中一個災難嘅開始。咁咧就叫一班兄弟就夾咗錢嘅，然後咧就拎佢
就係去大陸上市，咁已經係一鑊啦。結果去大陸上市咧就上唔到喎，去深圳上唔到。佢又轉咗，結班兄弟重組，係包括有騰訊，包括有螞蟻，就係有蘇寧，就係有呢個永輝超市嚇。呢班人咧就夾咗380億俾佢，就預備咧佢拎佢翻嚟香港上市。結果咧又翻唔到香港上市。咁呢筆數咧就係對賭嘅。2018年有段時間俾你上市，你上唔到市咧，佢係要俾利息，就係收翻呢批股票。嗱，首先咧呢啲對賭，大陸好興呢啲對賭，呢啲對賭咧就好大鑊。佢咧就咁嘅，佢就係如果真係上到市，咁咧個股份咧可能咧就翻幾倍翻嚟，你就賺大錢啦。如果到時上唔到市咧，佢就用10%、12% profit 每年同你買翻啲股票，除非佢破產啦。兩單嘢咧都係有總公司有黃健林擔保㗎嚇，呢個係有總公司擔保嘅，呢個就係嚇。咁呢度係380億，咁就係今次翻出嚟嘅咧就86億，就係因為呢個對賭協議。自從呢個黃健林咧就已經夠運啦。自從佢嗰陣時開始俾習近平追數，呢一個安邦又瓜咗，呢個海航又瓜咗嚇，兩間都係破產收場，呢個係坐監收場。佢咧就已經嗰陣時開始賣資產，佢嗰陣時開始賣資產咧，因為個地產市咧仲托得住，後來仲有一個高潮啊嘛，因為2016之後咧就係習近平咧決定托翻住個樓市，就用棚改房咧托翻個樓市，就改造600萬棟呢一個600萬間單位，就係用貨幣俾嗰啲收樓嗰啲人，等佢買翻樓，係搞咗20萬億嘅呢單嘢。結果呢個樓市咧又再上去，所以嗰陣時咧佢嗰啲嘢咧就賣得出去。佢已經賣咗幾多嘢咧？我數數俾大家聽先。最好笑咧就黃健林咧，就嗰陣時咧竟然咧就係睇唔起呢一個挑戰迪士尼啊！佢話要佢整好多嗰啲 theme park 咧，就話要取代迪士尼嘅，等迪士尼咧喺中國無立足之地。我記得佢喺長白山啊，呢個中國嗰邊咧，梗係整啲滑雪勝地啊啲咁嘢，結果咧都係搞到一鑊粥。咁啊好多呢啲咁樣嘅度假勝地，佢其中咧就將呢啲文旅嘅嘢，即係將度假勝地同埋呢啲酒店一個 package 咧就賣咗俾人，係好似賣咗俾呢個富力啊，嗰陣時賣咗600幾億啊，賣咗600幾億。然後咧，佢又將一啲唔係咁核心嘅就打包，又賣咗一次，又賣咗幾百億嘅，又賣咗幾百億。嗱，呢個一個600幾億，一個咧就500億到。然後咧呢幾年咧，佢陸續仲係將呢個 Legendary 賣翻出去啦。佢將呢一個萬達商業嘅控股權賣咗俾人呢個，然後賣咗20幾座呢個萬達商場出去咁就係去舊年年尾、今年年頭咧，再揾咗阿布達比呢一個係泰盟，呢一個係中信幾間公司，係入股600幾億，就係入去萬達商管嗰度變咗萬達商管嘅第2大股東。而呢一個黃健林咧就已經失咗對萬達商管嘅絕對控制權。去到呢度咧，大家都以為咧佢咧就過咗骨，點不知咧就原來唔係。佢個仔亦都當然係好大鑊啦。佢個仔做嗰啲生意亦都係好大鑊啦。咁就係佢離咗婚咧，佢老婆有啲錢嘅，佢老婆分咗佢身家去。咁就係點不知咧，仲有呢單嘢，呢單對賭呢單嘢。對賭呢單嘢咧，我諗有啲咧就係有啲已經係 settle 咗嘅。
好啦，咁就係點不知剩翻嗱？譬如佢呢度咧就牽涉到我諗螞蟻啊嗰啲咧，佢已經 settle 晒嘅。但係咧就蘇寧呢個咧同埋永輝呢單，永輝佢亦都係 settle 咗，就回購翻，但係就冇錢俾。咁就係蘇寧咧就佢最老友嘅，但係而家蘇寧自己都唔掂，於是咧就開始逼佢嚇。咁呢個當然呢一個王健林唔會冇錢啦，即係佢嘅 situation 咧就係好過呢一個其他人好多嘅，因為咧佢2016年開始出嚟賣嘢咧，佢啲債咧就 settle 得8899啊，咁咧就係已經係變咗輕資產。佢將酒店、文旅好多商場、住宅咧就已經賣咗完啦。連北京呢個萬達咧都賣咗，北京萬達都賣咗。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就算爭人哋一啲錢，咁照計咧就係都係可以 manage 得過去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已經係非常之夠運。呢個人咧就係軍人出身嘅，佢點解會起家咧？佢就喺大連起家，一定係搭咗一啲佢開頭梗係有呢個權貴支持佢啦。如果唔係唔會起家得咁犀利啦，能夠做呢啲咁嘅嘢就因為攞地攞得快，所以咧就係建立到呢啲咁樣嘅商業城呢啲咁樣嘅嘢咧，就一定係靠攞地係好拿手，攞到最繁榮嘅區域嘅。咁但係咧真係你話作為香港中國首富嚟講，呢一個咁樣嘅富貴春夢啊！佢當日講嗰句嘢嘅，清華北大唔夠膽子大，最緊要做生意就大膽。大膽就即係點啊？即係當你去賭場嗰陣時，你買大細咁樣，你一年夾搭10鋪，咁你就發達㗎咯。呢個就係啊，咁夾搭10鋪會贏嘅機會有大咧，就當然就個機會係好細啦。咁但係死咗嗰啲人，你睇唔到㗎嘛。人哋係睇到嗰啲 survive 到落嚟嘅人啫嘛，係咪？咁於是佢就 survive 到落嚟人。但係你嗰啲 survive 到落嚟人咧，就係咁樣，次次都係當埋底褲去賭嘅。當你賭咗咁多次，終於有一次咧，你係失敗。佢哋就係次次都賭乜嘢咧？次次都賭咧，嗰個經濟唔掂咧，大陸政府係會去救嘅。個樓市咧係會唔可以俾樓市死嘅。個樓市死咧，就中國經濟死啦，共產黨咧就危險啦。啊，呢個第一點。第二咧，我間公司做到咁大咧，共產黨咧係要救我嘅。呢個就係許家印相信嘅嘢。佢嗰時咧就曾經呢個即係威嚇個共產黨，即係講佢啊，你如果我執笠咧，你知唔知我哋下有幾多投資者喺我哋身上？第一，第二有幾多 supplier 會跟住我哋死？第三，我哋 manage 嘅樓咧，即係同埋未交嘅樓咧，係以百萬計嘅。啊，你唔夠我哋咧，就係你係會好大鑊嘅。同埋咧，我哋爭好多人債。點不知咧，共產黨係唔理呢個。我已經一早話過，呢一個共產黨係唔會救你啲民營機構嘅。啊，咁當然咧，孟達就係呢次過唔過到關咧，我覺得佢都係過到嘅。啊，佢亦都係依然係好有錢嘅，佢亦都唔會坐監嘅。呢個就係佢同人嘅唔同。有時咧就早啲瓜咧就好過遲啲瓜，你就估唔到啦啩？呢個就叫塞翁失馬啊！禍係福所倚，福係禍所伏，就係咁解。大家知道咧，我哋嘅潤腸咧就最好食嘅。咁而家咧就本來咧就係每2盒就送一個無腳中國冬菇110幾斤。而家咧我決定增加，你可以揀送呢樣嘢。呢樣嘢係乜嘢呢？好有益嘅，韓國 FormBio 雙重免疫益生菌配方，呢個係呢個係30包一盒，雙重免疫益生菌係賣緊200幾蚊嘅。而家呢，你買2盒就送1盒俾你，200幾蚊。呢個就係佢有17種益生菌嘅，11種乳酸菌，4種雙歧桿菌，嗜熱鏈球菌。乳酸乳球菌，男女老幼都可以服用。BB
小朋友食一半。而最重要嘅呢間公司嘅 FormBio 嘅益生菌咧，係用 SP Complex Coating， 係複合塗膜保護益生菌，耐酸性強，可以穿過胃酸同膽汁。每包確保係有20億嘅 SFP 益生菌穿過胃部到小腸中性環境嗰度吸收嘅，呢個就係呢個好重要，呢個益生菌係啊。咁啊，仲有啦，買3盒總合臘腸依然係繼續，但係咧以前咧就用低價，而家咧我就任你揀，你可以揀鵝潤腸，唔係用低價。你唔食鵝潤腸都可以揀其他。咁呢個咧就好抵，大家快啲幫襯。